聚空間娛樂散聚，如燈影攝做味蕾，軌跡界定伴隨。各自革命，盡知是像公命，何謂天選？邪惡似孽緣，亡靈聚集，眾神力戰生存，太極公轉，血風百年，輪迴結局掙扎，傷口會被看穿。超浓15倍，浓缩变大咖。雀巢咖啡邀您收看精彩动画。公元1655年，一種名為太歲嘅不祥之物破土萌芽，佢吞噬咗所有生靈，形同天災。但係隨住一個男人嘅出現，一夜之間，太歲離奇消失，萬物新生，只係或者總有一日，佢仲會再臨人世。終於到啦！呢度就係我夢寐以求嘅學校。由今日起，我高影就係一個真正嘅大學生啦！吓？聽日先報到？係啊。嗯？係係我記錯咗啊！咁我可唔可以提前去宿舍啊？否，明日方可。咁附近有冇邊度可以住㗎？嗰邊有 hotel？ 然應該就喺呢度啩。雖然唔覺意記錯咗報到時間，不過就當係好事多磨啦。今晚就喺條村度住返晚啦。好多鋪頭仔喎，不過話時話，呢度啲酒店都唔得㗎。吓？哇，係握手樓啊，感覺有啲壓抑啊。啲路越嚟越爛嘅。吓？呢個係神龕？哇！呢啲嘢好耐冇見過啦。入面係係大吉啊！怪啦，俾我摸下你得唔得啊？撞鬼咯！點解你可以咁得意㗎？大吉咧？呢啲巷仔入面，居然仲有酒店嘅？係邊個？
個身用唔到啊！唔好，你唔好過嚟啊！吓？你好啊！快啲入嚟啦！吓？請跟我嚟。喂，你做咩啊？靚仔，你聽我講。喂，你咪走啊！我哋係一間佈局精妙、裝修奢華嘅百年老店。呢度上下5層40個房間，仲要係我㗎！你敢去搶劫啊！南庭大清皇朝酒店404靚房。企喺度啊！報警㗎！歡迎你嘅入住。吓？入住？係啊。鬼先住喺啲咁嘅地方啊！喂，我係上嚟攞翻我個箱。俾我七折你啊！喂，呢度係頂級套間嚟噶噃。頂級？你睇下個牆發晒毛，仲有蜘蛛網，張被仲成身除。睇住，上邊仲有單黃金咁嘅嘢。呢個地方10幾年都冇人住過啦啩？過獎過獎。我唔係讚緊你啊！我係冇可能住喺度噶，係咁先。後生仔，你係美術學院嘅新生咧。你點會知嘅？首先係你件衫勾勒出極簡而有淡薄嘅脫俗氣質，再睇你身上條褲剛柔並濟，恰似陰陽交織，最後係你着嘅呢對奢華又低調嘅老爺靴，黐滿晒星星點點斑駁嘅顏料，就好似梵高在世啊！望一眼就知你係一個陶醉於藝術嘅美院靚仔。犀利啊！竟然咁精確咁形容咗我嘅氣質，雖然我完全聽唔明。你真係一眼就可以睇得出嚟啊！梗係啦，所以作為美院嘅學生，你又點可以錯過呢個最可以飽覽光美盛景嘅房間呢？好靚啊！真係好靚啊！呢度係整個南庭離國美最近嘅旅館啊！唉，點啊？住啦，俾個9折你啊！唔係話7折咩？唉，幾時啊？頭先啫嘛，我哋企喺嗰度嗰陣。點解我喺入面個人塊面俾人塗黑咗嘅？可能因為佢怕醜。好得人驚啊！攞走佢得唔得啊？唔得，幅畫祖傳嘅，好有來頭嘅。我阿爸臨終前交代過，絕對唔可以除落嚟。一旦除落嚟就……咁我走啦。除非遇到有緣人咁啊，真係靚仔嚟啦。老細，你睇下埲牆啊！我頂，邊個做㗎？仲有水聲添喎。有人喺對面沖涼啊！仲要係個女人。女，喂，咪咁啦！唔係喎，呢幅牆後面應該係走廊至係喎。而且呢個係5樓嘅阿花，但我哋呢度係4樓喎，喺呢個位置係絕對冇可能睇到5樓㗎噃。咩話？究竟發生咩事？我一探就知。做咩啊？呢個係女仔嘅嗰個。係啦，萬一阿花沖完涼冇衫着，凍親點算呢？喂！亂晒，成棟樓亂晒。做咩啊？冇事啊。企喺我間房門口，係咪有咩事啊？我唔係佢啊！嗱，我都話呢間房有人噶啦，你係都要上嚟睇啊！吓？
阿花，佢嚟睇房嘅。原來係咁。睇都睇過啦，快啲走啦！點解我哋喺4樓可以望到佢？哦，一定係有人喺牆入面做嘅，我哋反射阿花嘅前影。唔使驚，我而家就塞住個腦去。好啦，咁我就將就住兩個啦。老闆，附近有啲咩好食啊？叫我關叔啦，附近就有美食街咯。嗱，我指俾你睇啦。靚仔，最好12點之前翻嚟。點解啊？因為我12點鐘瞓覺啊！得啦，我會喺12點前翻嚟噶啦。哇！呢啲就係傳說中嘅食在江州啊！我嚟啦！哇！原來正宗腸粉係咁嘅味嘅喎，食到好飽啊！奇啦！我記得酒店就喺呢條巷入面㗎。呢個係乜嘢嚟㗎？喂，靚仔啊，做乜依家先翻㗎？眼瞓死我啦！關叔，快啲入嚟啦！唔見咗？忙咩啊？叫你又唔應我。嗱，同我鎖門啊！我去瞓覺啊！頭先嗰啲係幻覺，定係？關叔啊，好似有人跳樓啊！僵屍！等陣，就喺頭先嗰隻嘢跌低嘅時候，我好似睇清楚啦。嗰隻嘢係個人啊！就喺呢一個 moment， 直覺話我知，我一定要救佢。我已經跟咗佢幾條街噶啦。如果我冇估錯嘅話，呢一條友係重盜夢遊精啊！喂，兄弟，翻嚟啊！唔好行前啊，兄弟！唔通其實係我喺度夢遊？唔係嘛？救命啊！
啊！點可以咁容易就死啊？我唔想死啊！邊個救下我？你輕手啲得唔得啊？快啲嚟我呢度死！用唔到嘅，點解？太歲等咗300年嘅天選之人，終於嚟啦！似夢怎沒過，遠行過自我，劍下終生功名。聽見愛怨聲，被問高殺聲，軌跡殞落宿命。看不清情形，衍生分裂過程，血分宿命，8年罪名甦醒。已經眼睛失去光，已分不了色，黑影壓緊心靈。共你看清我命數，決心再面對神秘人遺下蹤影。漆黑裏風影，天空沉明，悲怨在心末世的神明無止境，無畏生死，始終渴望信念初醒，呼叫聲、心跳聲，溫暖氣息像泡影。望向有反應，路過小徑，從不會合眼睛。看不清情形，衍生分裂過程，血分宿命，8年罪名甦醒。了色，黑影壓緊心靈，共你看清我命數，決心再面對神秘人遺下蹤影。漆黑裏風影，天空沉明，悲怨在心末世的神明無止境，無畏生死，始終渴望信念如初醒。會醒。